李師傅係啦，講到呢個衝擊咧，其實我哋彈腿咧，第一路裏邊咧個衝捶咧就衝到好遠嘅喎，即係衝到好遠。咁究竟佢衝到咁遠，點樣運用咧？個衝捶好似劍擊咁樣啦，冇錯，伸到好遠個步嚇，就係嗱，咁啊好似好多破綻咁樣，因為我哋時候咧都會搏捶嘅喎，即係咧就唔使理對方點打埋嚟，總之咧我又打到你為止。有啲地方就唔搏得嘅，尤其是當我哋赤手空拳嘅時候。咁啊人咧都好單薄嘅啫，就算你點樣練到周身橫練肌肉咧，有啲位就係唔打得就唔打得㗎啦。你戴住個拳套嘅，所受嘅力同你冇戴拳套同埋練過嘢嘅人打落去咧嘅力係兩回事嚟嘅。學功夫唔係咁，學功夫其實係一種咧點樣突破自己嘅能力，咧要知分寸、知進退。正所謂君子不立危牆之下。拳係一個整體嘅要求，你成個人皆成拳。我打一捶咧，唔係淨係講呢捶，我係講呢捶，然後再接住後邊嗰啲都係拳。話叫拳打三節不見影，一個尖手打出爭，呢隻手攞你一撳再頂爭嗱，呢隻手入，跟住嗱，咁我哋踢打摔拿唔係話要隻手，淨係局限咗喺個拳頭。咁所以你嘅動作就係呢啲，轉手攞住你嘅手，我雷拳將佢壓住串腿，好啦，跟住我再張開個人，又再頂爭，又再打，轉手有機會就已經係要拿㗎啦。兵法有云：其節短，其勢險。咁點解第一路叫衝捶啦？咁啊同埋個步點解要個作戰距離到底係點樣？到底啲打法有冇話分現代打法同埋古代打法啦？今日係咪想講下一啲關於上次我哋講呂宋八勢？係冇錯，因為講咗呂宋八勢啦，咁啊都要帶出咗幾校新書啊。咁啊遲啲可能我哋會講下戚繼光嘅32勢長拳啦嗰啲動作。李師傅係啦，講到呢個衝擊咧，其實我哋彈腿咧第一路咧都係衝擊嚟嘅喎。衝捶啦，衝捶啦係啦。咁啊佢都有啲衝擊嘅意味。咁究竟彈腿第一路個衝擊同埋呂宋八勢嗰個用法會唔會有啲唔同嘅咧？好啦。咁啊，其實好多功夫咧，衝捶啊、勾捶呢啲咧，基本上係不可缺少嘅動作嚟嘅。你學過彈腿啦，咁個動作係點樣啊？係啊，彈腿嘅動作咧就唔似用個捶打人嘅喎，師傅。好似第一捶打出去好遠，係冇錯。伸到開，好多空位嘅。係冇錯。跟住雷拳嘅串。咁第一路見咗咧，佢又唔會有連環捶嘅。冇錯。就嗱，我哋呂宋八勢嘅衝拳咧，就有連環捶啦，係咪？一落起碼地打兩捶啦，係咪？冇錯。咁啲連環捶呢啲咧？咁啊，好多功夫都有嗱，譬如南方嘅詠春拳啦，好多人都認識日字衝捶啦、連環車輪捶啦，咁或者我哋打翻子拳嘅裏邊，咁呢啲又係連環捶啦。咁啊，點解會彈腿第一路冇呢啲連環捶去打嘅咧？係咯，會唔會彈腿嘅捶隱藏咗喺呢啲招式裏邊咧？係啦，咁我哋就要睇翻啦。咁啊，其實咧功夫就分長拳短打啦。係。咁啊，其實長拳又即係短打，咁我哋要理解翻到底啲打法有冇話分現代打法同埋古代打法啦。咁我哋要理解翻，其實邊種功夫咧都有佢獨特犀利嘅地方。咁而大家嘅面對嘅環境個機遇唔同，所以遇到嘅問題唔同，所以個打法就會唔同。最緊要我哋要知道為乜個動作做乜先。我哋連個動作做緊乜咧都唔知，咁你就唔能夠知道到底係好定係唔好啦。係啦，師傅。啲人成日講現代嗰啲動作咧，講啊直接就要科學啲嘅，咁啊就唔好咧咁抽象。因為咧古代啲拳咧，俾人感覺就好似成日都係好抽象啊，即係揾嚟做嘅，好多花招啊，係啊，唔夠直接，唔夠快。係冇錯，好似打到彈腿套，即係第一路咁。其實好多動作咧，睇完之後都唔知佢做緊乜嘅，好似好多好抽象嘅虛招咁。咁啊係啊。咁啊，有好多嘢真係唔知做緊咩。咁其實呢啲係點樣產生嘅？係啦。係咪簡單事情複雜化咧？咁所以咧就係我哋話，以前啲人係咪唔懂得打完個拳啊，跟住就抽翻個拳翻嚟再打第二拳咯？點樣不能打連環拳啊？點樣練啲腳硬啲啊？點樣成啊？點樣踢啊？咁樣嗰啲，其實出拳起踭踢腳啊呢啲硬功咧，咁啊好多功夫都有。咁我哋要理解翻咧啲動作，其實到底係有冇作為啦？既然你講咗彈腿啦，咁我哋就攞彈腿嚟講啦，好嘛？好啊。彈腿第一路，咁啊彈腿第一路叫做衝捶。咁點解中國功夫有咁多種唔同嘅打法咧？咁啊到底
譚腿嘅衝錘係長拳定係短打咧？嗱，譚腿第一個穿袖啦。咁啊穿袖如果單睇個穿袖就好簡單嘅，點咧？一個拍打錘咯，即係譬如係啦，你打我拍打錘，咁啊穿袖打咗落嚟啦，即係好似穿入三袖咁樣。穿袖，好啦，咁呢個穿袖完畢。咁好啦，咁呢個一個就話喺每一路之間穿接嘅動作。當然你要理解到拳咧，就知道前面嘅動作同後邊嘅動作嘅關係。佢除咗係咁打之外咧，佢仲有其他作用嘅。咁如果當我起式嘅時間係一個衝錘咧，嗱，譬如我示範你睇一個譚腿，當我起式嘅時間一個衝錘咧。好啦，咁我打咗咁多，嗱呢個第一路，咁嘅時候咧，如果我咁樣同埋咁樣咧，就點解啦？係啊，我正想問下師傅，我喺呢度嘅話，我無端端點會就喺嗰度，定係嗰邊會有另一個人，兩個人夾擊你咧？一左一右。咁如果咧咁我諗你都知道啦，我哋成日話啦，不過好多時有啲朋友都係咁嘅。哦，呢度右邊一個啦，咁啊左邊一個啦。咁我哋話雙拳難敵四手，套拳嘅編排就唔係為對付一就比你弱嘅人嘅。咁但係你諗住一兩下搞掂咗對手，其實你就唔使打下一招噶啦。係。好啦，咁我哋就點解要做一個穿袖咧？係。嗱，咁跟住咧，我哋話如果我哋嘅動作第一個穿袖，穿開你嘅手，呢個手管住你嘅踭喺呢度。咁你一縮手咧，個手就出㗎。一縮，呢個手就出㗎。打埋嚟。我跟住佔身咧，呢個拉就斷手啦。好，再嚟啊！嗱，呢個生要沉，咁樣直出一硬，再張開個人，斷呢隻手。好啦，要推開我呢隻手啦，跟住個踭就到啦。好啦，咁我快少少咯喎。好，喺度，跟住打下邊，跟住一退，再打斷手，跟住上雷拳、串腿。好啦。好啦，咁頭先我哋講嗰個情況咧，就係你打埋嚟啦。係。咁有啲情況就係當對方縮手啊。係。如果縮手啊，跟住同你再搏錘。如果縮手啊，點樣啦？係啦。係冇錯。咁我哋就係當對方縮手啦，嗱，即係譬如而家我上手嘅時候，縮手我就跟手入。咁我全程就係話你其實係對佢嗰個手，你個人咧係要有一個感覺先。就係多嘅手。即係呢個手入，如果對方一縮就打㗎啦。咁即係話我隻手入手嘅時候，咁如果係搏錘咧，再叉住，得唔得？咁佢嗰隻手再上嘅時候咧，咁就呢度我咪叉我隻手，咁我呢度出嚟，咁啊做翻嗰個一字錘，開馬 ，OK，咁啊開馬呢個縮啦，或者隻手一回佢手壓個勢嗱，個人壓翻你轉頭嘅。咁呢個開踭，呢個斷呢隻手，咁啊下邊，咁啊照做翻嗰啲，就係咁樣啦。咁有陣時咧，對方就係可以靈活啲噶嘛，係咪？可以靈活啲嘅時間，佢就會跳換步啦，係咪？咁我哋轉一轉呢個角度啦，埋到身黐埋嚟咧，跟住離開你就起腳。咁所以就係話你要上步就係佔身。上步佔身，靠助手出咧就攔住你，伸張出去嘅，張開就令到你後邊嘅手俾我控制住，你暫時係出唔到手嘅，明唔明啊？咁如果你喺呢個距離，你拱翻我轉頭嘅，打踭下邊睇晒呢邊，跟住再上心斷手呢度雷拳就喺呢度，你撳低我呢個手斷你手嘅，咁我就喺呢度一雷個衝錘，就喺呢度，然後。就串腿，咁以前啲人咧就因為佢哋着嘅鞋，尤其是北方，佢哋着嘅鞋係皮靴，咁所以入邊咧仲要加個鞋頭加嚿鐵，哇！咁所以咧打出嚟咧好多時候北方就多尖腿，南方咧就多扁踩，因為點解？所以南方人踢腳咧就少呢啲腳咧，就係咁解啦。好多時候北方踢尖腿，因為佢哋個環境因素問題啊。
咁所以頭先我講啦，就個機遇問題。因為大家環境都唔同，咁變咗就係話，無論你個作戰距離啊、作戰方式啊，都有所不同啦。係啊，師傅啊，即係譚腿，即係叫做衝錘第一路。咁實際上咧，即係渾身是錘、渾身是拳喎，真係。係啊，咁其實就係好似我哋太極拳啦，任何功夫都係講啦，全身皆是拳，每邊有7拳，啊，每邊有7拳，即係我出隻手出嚟，呢隻手呢個係錘，跟住呢一節，然後再打呢節有爭錘，係咪？再埋有空錘，有肩打即是拿，呢個都係打得嘅，頭都係錘嚟嘅，仲未計隻腳。仲未計個胯，打即是摔，得唔得？呢啲都係錘嚟嘅，全身頭肩爭手胯失足，7星都係錘。啊，所以你小心啦，就係全部都係錘，就唔係淨係呢兩錘。頭先所衝出嚟嘅錘，就唔單止係直衝出去呢錘，一個第一錘空錘，呢個爭，呢個咬步一錘，咬步一錘，呢個斷手一錘，呢度雷拳。呢度都係一個衝錘，個雷拳之後咧，離開你就起腳。嗱，唔使踢得高㗎，最難擋嘅腳咧就係低腳。咁所以咧就係當我雷拳嘅時候，我一踢點解佢串腿咧？離地唔高，同埋咧就鬼鼠地喘出去，好似老鼠突然間衝出嚟咁。所以咧就係踢上5寸下5寸。我哋先講啦，如果鞋頭夠硬咧，就都好金啊！有咁就踢斷腳有機會嘅，咁呢個要小心啦嚇！金啊呢啲，咁我雷拳仲可以點咧？我雷呢隻手可以攞住你，係咪啊？踢高少少就內關，內關就係大腿內側，唔打得嘅，唔受得力嘅呢度。OK，咁阿師兄你再退多步，呢度一入嗱，呢個回拉邊得唔得？你睇到我點樣牽引住你嘅手啊？就咁啦。咁啊呢個拉邊就係一個摔，係咪一個勾拳啊？即係下下都黏住佢嘅手。勾拳就唔一定係呢啲勾嘅，係咪？所以呢度攞來，呢度都係個勾嚟嘅，係咪？一退直勾拉邊，去雷拳串腿再打，係咪？呢度指住你喉嚨，咁我呢個咪打得短啲，跟住再拉頂踭，再攞再雷嗱。雷拳可以變壓踭撳串腿，跟住咪又衝出嚟，得唔得？所以點解譚腿第一路叫衝錘？第一路嚇，唔係淨係嗰個衝錘，冇錯，係你啲錘點樣衝出去？譬如我哋落馬就增加個作戰距離，就把握多一樣嘢啦，就係以防摔同埋將對方摔到。所以我哋兩隻手要伸開，所以譚腿嘅打法咧就會張開隻手。你頭先睇到啦，點解我哋要張開隻手咧？原來入邊有好多機遇嘅喎。其實啲動作咧，雖然睇落去好抽象，如果識解嘅話咧，就知道佢好直接。係啦，好直接咁將對方咧所有嘅預測埋佢嘅路徑啊，同埋將會點樣接。其實任何功夫都係嘅，佢本身就係講俾你哋點樣最快最直接。每個動作都有個作用嘅。點解個動作會產生咧？等於有個工具，點解會有呢個工具出現咧？一定係有樣嘢出現。如果冇嗰樣嘢，嗰樣嘢係唔會出現嘅。即係大家都諗得好簡單嘅。咁咪得咯，咁咪得咯，咁咪使乜冇話分現代唔現代嘅？係冇錯。你就係除非你話我係為咗某一啲比賽規則而玩啦。因為以前你講真一句喎，練功夫我同你咩叫公道啊？大家赤手空拳，大家交手嘅時間咁就叫做最公道㗎啦。咁啊全身皆是拳，就好似你頭先話齋啦。係嘛？就冇呢啲咁嘅比賽形式，即係冇呢啲規矩㗎嘛。喂，唔揦渣已經叫好好㗎啦，係咪先？因為北方人佢哋好多時候因為冰天雪地啦，着啲衫多啊。北方人打功夫時候有句説話：打人10拳，不如摔人1跤。咁所以咧，佢有機會就會摔嚟嘅，所以個動作咪大咯。你將啲大嘅動作收翻細都一樣得㗎。但係大動作嘅時候咧，我哋移動身體咧，你就要相當有功力啦。所以有句説話叫做步大就不靈，步細咧就不穩喎。點解叫步細不穩咧？有機會再講。好，即係咧功夫唔分古代現代啊，識用嘅就係好功夫啦。最緊要係要衡量到自己嘅能力，了解自己嘅能力同埋對手嘅能力，即係唔係貿貿然
學功夫唔係咁，學功夫其實係一種咧點樣突破自己嘅能力，點樣提升自己嘅方式，同埋要知道自己咧要知分寸、知進退。正所謂君子不立危牆之下，要懂得衡量、辨識先，就咁啦。冇錯。好，唔該師傅。